因為今次可話雖然係一件即係不幸嘅事件啦，不過喺不幸中亦都好彩咧，就嗰啲嘅傷者咧，一般個情況都係比較輕微。咁暫時未睇到有冇一啲長遠嘅支援。不過另外有不幸嘅有30幾個家庭咧係有人身亡嘅。咁特別有一啲咧係屋企嘅主要嘅我哋叫做賺錢嘅人啦。咁所以屋企嗰啲需要照顧嘅人咧，日後嗰個經濟係會面對一啲問題。而家咧，因為喺社會上都有好多熱心嘅人士啦，好多熱心嘅基金，亦都係提供緊一啲現金嘅援助嘅。咁有啲仲未完成佢哋嘅有關籌款嘅工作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又講唔到咧，究竟係具體上會唔會仲有啲地方需要關愛基金幫手？不過我哋喺原則上覺得我哋係作最後一個防線啦。如果係都係唔足夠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去諗點具體去幫佢哋。